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Iva，今日同大家一齊嚟整呢個五香芋頭糕賀年。我係好中意食新年啲糕點嘅，所以呢幾年呢，我都有自己整糕點嚟賀年咯。因為呢出邊整嗰啲呢，成日都唔足料，唔係咁好食咯。有興趣嘅就睇埋落去啦。緊要有一個靚嘅芋頭啦、臘腸、瑤柱同蝦米，仲有粘米粉、鷹粟粉同糯米粉。點解要落糯米粉呢？因為係平衡翻芋頭糕粉嘅口感嘅。仲有呢個就係我浸冬菇同浸瑤柱嘅水份漿用嘅。今次我就冇放冬菇落去啦，因為冬菇呢會縮短嗰個糕嘅保存期嘅。首先呢，我哋處理咗啲瑤柱啦，啲瑤柱搣完絲之後呢，會用鉸剪剪碎佢嘅，咁樣呢就唔怕黐牙啦。之後啲芋頭呢，我哋就切粒，切做一個正方體咁樣，大概係1.5cm 乘1.5cm 啦。係啦，咁我哋準備好啲材料啦，呢個就係芋頭啦，切粒。臘腸我哋都係切細粒啦。蝦米我哋浸咗水20分鐘之後呢，比較大粒嗰啲呢，我哋就切細粒佢。如果細粒嗰啲呢，就唔使理佢噶啦。仲有瑤柱啦，搣咗絲之後剪碎佢。之後我哋就開粉漿啦。我哋分2次加嘅個水，記住嗰個係瑤柱水加冬菇水嚟嘅喎。搞到佢冇粉粒為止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我哋預熱咗個鑊，落1湯匙到嘅油，開始爆香啲臘味啦。首先我哋爆香咗啲蝦米先。蝦米呢，我哋炒到佢開始有少少喺個鑊度彈下嘅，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喺度彈下嘅，咁就可以落臘腸落去啦。而臘腸呢，我哋炒到佢變色啦，見到啲油出咗嚟呢，咁就 OK 噶啦。之後就落瑤柱。就可以滗起佢噶啦，啲臘味好香啊！OK 之後我哋就炒呢個芋頭啦。炒芋頭嘅時候呢，要落多少少嘅油嘅，大概2湯匙到啦。我哋不斷炒啦，炒到佢個面頭係少少啡啡地、黃黃地嘅，咁就 OK 啦。之後我哋就落呢個五香粉。五香粉呢就落2茶匙，不斷炒啦，炒到佢啲香味出晒嚟呢，我哋就可以加水啦。然後我哋就加調味料啦，有鹽、胡椒粉、少少糖。同埋麻油嘅，之後呢，我哋撈勻佢。見唔見到啲頭髮？我成日烏個頭埋去聞下夠唔夠香。冚蓋用大火煮5分鐘就可以啦。5分鐘之後，我哋就揾個鑊鏟篤一篤啲芋頭，篤一篤啲芋頭呢，係令佢啲芋頭個粉感出啲啦，咁就啲芋頭味會出啲嘅。篤到咁上下呢，我哋就攞翻之前炒好嘅臘味倒落去啦，記得留翻少少愛嚟鋪面用啊，咁樣會靚啲嘅。都係撈勻佢啦。之後我哋熄火之後呢，就倒啲粉漿落去啦，先倒一半先，然後就撈勻佢啦。
都係不斷撈勻佢嘅。撈到佢勻勻呢，我哋就加第2次粉漿。呢個動作呢係要俾少少力嘅，因為呢佢會越撈越結㗎。好啦，撈到勻晒之後呢，我哋就喺個高盤抹少少油啦，咁樣個糕呢就唔會黐住個高盤嘅。屈咗啲漿上去之後呢，就揼一揼平佢，揾個刮刀刮一刮平佢啦，面頭呢就鋪翻頭先啲臘味碎，然後就拎去蒸1個鐘，印翻上邊啲倒汗水啦，跟住就完成咯耶！攤凍之後呢，我哋放入雪櫃雪1晚，第2日就可以煎嚟食，超足料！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煮嘢食啦，拜拜！